其中一位青年嘅教練，我叫做 Justin。大家好，我係華富聯合中心嘅鄭太，我哋嘅小學堂係英文團體嘅Sylvia。好啦，咁其實咧頭先我哋即係大家都睇咗套戲啦，咁我同 Sylvia 係睇咗第二次嘅，咁鄭太就啱啱係睇咗第一次啦咁樣。咁所以不如大家就分享一下我哋即係作為個觀眾嘅感受先，好唔好？咁我可以分享下先嘅。其實咧頭先主教咧佢講咗好多係人同人之間個關係啊。咁我都喺呢套戲裏邊咧有好深嘅感受。我喺裏邊咧睇到有好多嘅場景咧係講緊就係話我哋有冇一個用心去聆聽。咁譬如個爸爸佢去到揀棺木嘅時候，佢其實佢好關心嘅就係嗰個玻璃喺樹會唔會阻隔咗嗰個唔係一個死物嚟嘅喎。同埋咧就係女會唔會好驚？係咪需要咧即係同媽媽一齊葬咧咁？咁但係可能嗰個喺嗰個老闆，可能佢就係從個生意嗰度你要有面子啊！你要即係體面啊，喺親友面前啊，同埋你都唔係咁窮啦。咁變咗，其實佢係完全冇去從嗰個需要對方個需要咧，你去着眼嘅。咁所以即係爸爸會覺得被明白。咁另外咧，我仲睇到嘅就係個醫生咧叫爸爸咧唔好sentimental啊，唔好感情用事。但係點樣叫做 sentimental 咧？即係我睇翻嘅就係爸爸佢好似譚主教頭先講，佢係一個有親人嗰個，亦都係親人殺咗自己嘅親人嘅人，咁對佢嚟講係好複雜。咁嗰個佢係即係其他嗰個醫生係其實唔明嘅，冇可能係明白佢心裏面嗰個情況。咁加埋嗰個法官咧，佢笑住咁講，佢話：我好明白你嘅感受啊，因為我都係爸爸嚟㗎，我有3個女㗎。咁但係佢根本就完全係唔可能會明白你嘅感受咯。咁呢個我聽完之後，我覺得喺個人際關係上邊，如果我哋成日都係從我自己嗰個諗法去睇嘅時候，而我唔係去睇人哋嘅需要，正如好似耶穌嚟，佢話我係去服侍人，我去服務人，唔係被服侍嘅。當我唔係去睇人哋嘅需要嘅時候咧，往往咧我哋好多時嗰個自我啦，冇嗰份嘅愛啦，冇嗰份嘅憐憫啦，咁亦都咧就係喺個溝通上面咧都會造成好大問題。呢個係我睇到嘅。我就想分享2樣。第一咧就係溝通。我覺得咧，即係大家都啲生活都好忙碌。我哋同家人嘅傾談嘅時間有幾多咧？咁好多時候咧，即係大家有壓力，但係咧又冇宣泄嘅對象啊，或者即係都唔知。即係譬如我個仔，佢係喺4大嗰度做嘅，佢咧而家咧。即係呢幾個月咧，佢星期6日都要翻工。佢今日咧，佢應承咗嚟聽，但係咧，我話你都係攞翻啲時間去翻工啦。咁佢琴日星期6，佢都成點半先翻到屋企。之前咧有時候4點幾，5點幾，跟住咧第二朝早9點幾又要走啦。即係根本我都冇時間同佢溝通。咁佢翻嚟嘅時候，我就瞓咗覺啦。咁咧我就冇即係我有個同事咧好偉大嘅，佢咧無論幾點鐘咧都等佢嘅女翻嚟即係睇下點樣樣。咁但係我即係我自己就覺得我自己唔可以因為咁樣樣咧，我要打亂咗我啲生活，我都要即係，所以咧我盡量就朝頭早。佢翻工之前，我一定喺度，就即係
睇下點樣啊，或者即係安排啲早餐嗰啲嘢俾佢食。咁但係我哋溝通嘅時間就唔係好多，尤其是咧佢翻嚟嗰陣時候咧，如果真係早啲我見到佢咧，其實你冇問佢嘢，已經好攰好咩，只有即係唔好嘅態度嘅啫。咁所以咧我都盡量咩？咁我而家咧我就有陣時候譬如朝頭早星期六、星期日，佢唔需要返工咁嘛。譬如我見到佢差唔多起身㗎啦，咁啊我就會同佢傾幾句咁樣咯。即係我覺得咧，如果我哋再唔溝通咧，好容易即係有好多病啊，就因為壓力啊嗰啲會形成嘅。即係我哋知道癌病啊，其實皮膚病啊，好多病咧都係因為即係有壓力。咁所以咧，我覺得咧，即係要溝通，要理解。第二樣咧，我就想講咧，愛。呢個爸爸咧，佢真係即係好愛佢個仔嘅。我諗另外一樣嘢，最初爸爸係咪成日諗你點解會咁樣啊？即係去找個原因。其實咧，即係我自己覺得呢個病嚟嘅，咁佢個病係要慢慢醫治，往後康復咗，我哋點樣去處理？我覺得呢樣嘢咧都好重要。即係譬如我哋犯咗錯我哋受咗一啲教訓啦，咁我哋點樣去處理？點樣唔去再犯錯？或者阿爸或者其他人點樣包容佢令到佢即係真正嘅康復？我覺得呢樣嘢咧都好重要咯。好。咁兩位都做咗好詳細嘅一啲嘅感受啦。咁我就短啲，同埋我都俾啲機會係主教講啦。咁其實我睇完呢套戲咧，我係覺得大家係真係好沉重。明明一個好幸福、好美滿嘅家庭，可以喺一晚之間係所有嘢係變晒、冇晒，對一個爸爸嚟講。咁頭先就睇到講過自己嘅故事。就例如話，自己生活上面可能同家人上面有啲即係有啲空間需要咁樣。咁頭先夏主教亦都講過啦。而家香港咧係相對一個悲情嘅城市，有好多呢啲嘅數據係唔開心嘅，好多人係。咁呢個令我諗起聖經嘅故事，係約伯傳嘅故事。約伯咧曾經係一個係好有錢嘅人啦。咁佢嘅即係妻子啊、兒子啊、兒女啊，即係好多財寶啊，乜都有咁樣。但突然間咧，咁我覺得呢個都係咯，係當我哋面對苦難嘅時候，其實我哋好好嘅就係我哋點解可以重新得力，就係我哋前望到嘅，我哋仰望嘅主耶穌。好，多謝阿蕭主任。可以俾我有力量，可以穿越過去。但係基督徒嘅希望咧，就唔係純粹係主觀地我希望希望呢度今日報名好似話有60幾70個未認識主耶穌㗎，我希望個個都認識耶穌，佢領洗得出年。我希望咁，但係呢個係我想嘅啫嘛。但係基督徒嘅希望唔係咁樣。基督徒嘅希望係因為佢講咗説話，天主應許咗，佢答應。你答應乜嘢？無論點樣都好，我同你一齊。我個愛唔會令人彈開，我唔會收翻。即使係最艱難裏邊，我都同你一齊。呢個就係天主嘅許諾。我哋相信佢嘅許諾，於是有希望。好，多謝夏主教。咁我諗我哋今日呢個即係大家討論嘅環節咧，即係無論係關於呢個電影，定係對於即係我哋睇完之後嘅感受咧，其實好簡單可以總結到。我哋與其不斷咁樣去問點解人世間有咁多嘅苦難，不如我哋反思下自己，會唔會有好多嘅即係麻煩啊，自己好唔開心嘅嘢，其實係有好多人為嘅因素，同埋最重要嘅就係，既然一啲唔好嘅事情已經發生咗，點樣可以用愛去感化下，同埋因為我哋係基督徒嘅身份，
常常去懷住希望咁樣去生活。咁希望咧都係可以俾大家即係一個少少嘅信息，同埋最重要咧係多謝夏主教咁嘅